欢迎来到卡路里农场。今天同大家回顾一下香港的历史。大约在清末民初的时候，即是说我们小的时候，生日的时候都会有红鸡蛋的。大家知不知道什么是红鸡蛋呢？年轻的朋友不知道，自己上网搜查啦。总之是一只鸡蛋是红色的，吃完之后摸完壳之后整只手都是红色，就完全是洗不掉的。今天就会为大家介绍一个非常之健康而且是全天然的红鸡蛋做法。现在就为大家介绍这个红菜头红鸡蛋。材料有鸡蛋、红菜头，这个是月桂叶和沙律酱的。首先我们找一个煲，加少少白醋下去，跟住呢将啲鸡蛋摆落去，记住咧冻水嘅时候加。点解要摆白醋呢？其实就令到嗰啲鸡蛋壳啊冇咁易爆开嘅啫。跟住咧就开火，水滚咗之后就较细少少啦。啲水太滚咧，佢会啲鸡蛋撞烂咗，大家咁就大约八至十分钟就 OK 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预备个红菜头啦。嗱，呢一啲系新鲜嘅红菜头啦。我哋将佢批皮，然之后咧切碎佢，就摆喺一个搅拌机，又或者你可以喺一个磨嗰度将佢磨成用嘅。不过咧咁就会好拗教啊，因为咧你成手都会红晒噶啦。嗱，我哋切晒啲红菜头，将佢切成细粒啦，就摆入去一个食物处理器嗰度，将佢搅碎佢啦。将佢切得细粒少少啦，咁就搞得方便啲啦。打碎咗啲红菜头之后咧，我哋就将佢摆喺一个筲箕嗰度，然之后咧将佢嗰啲汁压出嚟。头先有两块月桂叶噶嘛，跟住我哋咧就将佢碾碎佢，然之后抌埋落啲红菜头汁度，咁啊等嗰啲红菜头汁其实有少少青味嘅，同时咧我哋可以加少少盐落去个红菜头汁度，咁一阵间腌嗰个鸡蛋咧，咁嘅鸡蛋就会有啲味道啦。咁呢个时候咧，烚好啲鸡蛋咧，我哋将佢浸冻水，然之后剥壳，跟住咧，我哋将啲鸡蛋逐只用厨房纸印干佢。点解印干佢呢？因为如果佢湿的话咧，就可能会影响上色噶啦。咁我哋印干佢咧，就可以抌落去嗰啲红菜头汁度。你睇下，已经见到即时咧，佢已经变咗一只粉红色嘅鸡蛋啦。啲红鸡蛋咧，大约腌佢最少三十分钟啦。其實一抌落去咧，基本上佢個面都已經上曬色噶啦。咁你越醃得耐咧，佢嗰啲粉紅色咧就會越入去個蛋白裏邊咯。咁如果你只係想個面度有一層粉紅色咧，你就唔好醃咁耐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將佢拎出嚟，然之後將佢蛋白切開一半，將蛋白同埋蛋黃分開。剝曬啲蛋黃出嚟咧，跟住我哋就加沙律醬啦。如果你中意的話咧，仲可以加埋芥辣添。咁呢個咧就，如果你真係小朋友食的話咧，就可以唔落芥辣啦。甚至你可以落咖喱粉，又或者 wasabi 都會唔錯嘅。嗱，呢一個咧係肉豆蔻粉，亦都係 optional 嘅。加少少幼鹽落去啦，咁啊令到佢有少少味道啦。然之後，我哋就將佢攪勻佢啦。撈勻曬啲蛋黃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擺入去一個擠袋度，然之後擠翻入去嗰個蛋白嗰個窿窿度，咁就搞掂噶啦。擠完啲蛋黃落去咧，咁有時呢啲嘢嚇，梗係加翻塊香草上去裝飾一下啦，成件事靚好多，精神好多噶。
咁我哋每一個蛋黃上邊咧都擺一小塊嘅香草葉。咁今日我揀呢一個咧，其實係芫茜嚟嘅啫。咁你可以用番茜啦，你甚至你可以用百里香啦，或者 basil 都得噶。咁我哋擺一塊落去，跟住擺完曬就搞掂噶啦，咪非常之簡單咧。下一次生日會嘅時候，不如整呢一個送俾你嘅小朋友食，咁樣大家又食得開心又健康啦。拜拜。